大家好啊，又係我屋村仔啦。嗱，咁都係咧，繼續跟進一下大埔大火嘅事件啦。咁皆因呢，呢個唔單止係一場悲劇，而且係成個香港整個香港嘅一個制度問題啊。咁兼夾咧可以睇到啊，即係從呢個事件咧見到現屆政府班子嘅不足啊。咁而且咧嗱，唔單止屋村仔一個人講㗎，好多嘅名人啦，甚至乎政界嘅人物咧都開始炮轟啊。即係而家嗰幾個特首嗰班官員喺呢件事件反映出嚟嘅領導無方啦，以及失職嘅情況。好啦，咁首先影片嘅上半段咧都會同大家更新一下，即係而家即係雲福苑大火嘅一啲最新情況啦，以及一啲嘅唔同各方面嘅一啲消息好啦，咁就暫時嚟計咧，最新嘅死亡數字已經去到159人㗎啦。咁當然啦，即係受傷嗰啲嘅傷者咧，咁就因為屋村仔都有啲渠道啦，咁認識啲朋友，咁佢哋嘅親友咧都係一啲傷者嚟嘅，咁就聽到佢哋嗰個情況咧，都話其實都唔係好樂觀㗎啦。咁有部分咧，咁即係雖然係叫做 keep 到條命，咁但係咧個器官可能亦都係開始衰竭，咁所以咧都不排除啦，有部分嘅傷者咧咁之後咧都可能會跌咗入去呢個死亡數字入邊啦。咁但係當然都係希望佢哋能夠大步攬過嘅，咁但係實際情況咧就都係要睇翻個現實啦。咁屋村仔喺唔同嘅群組啦入邊其實都有睇過一啲一啲照片啦，我唔知係真定假啦。咁但係咧，即係嗰啲照片都唔放出嚟啦，因為真係望落去好令人不安咁見到咧有一啲嘅殘骸啦，咁同埋一啲嘅灰燼所以喺嗰個死亡人數方面咧，咁大家都似乎有一個壞嘅打算啦。好啦，咁就首先咧同大家睇一睇片先。嗱，呢條片咧係 Headline HK 嘅一個片段嚟嘅，咁就只係分享少少嘅啫咁佢成條片咧大概係4分幾5分鐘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去翻 Headline Hong Kong 嗰個YouTube channel 上邊去睇翻你條片啦咁樣。咁但係啦之前即係啱啱發生火警嘅時間，屋村仔都有個疑問就話，按道理每一層都有個消防喉咧，咁可以即係有個灑水系統啦，應該就即係未至於嗰個情況會即係去到咁惡劣啦。咁但係啦，從影片見到啦，咁原來咧嗰啲消防喉咧係即係都冇水出咁就警鐘又唔響啦。咁就即係大家都質疑點解即係香港之前整咗嗰個咁樣嘅好似即係嗰個咩防空警報系統咁樣咧，嗰個全香港市民嗰個手提電話都會響嗰個系統咧，咁點解今次又唔用咧咁樣？咁如果用上咗嘅話咧，可能咧真係會有多翻幾個即係居民啦，可以真係去逃命啦。因為聽翻有一啲街坊都講啦，開頭係 alert 唔到嗰個警覺性，因為就好正路㗎，即係你話火燭咁講真一句，如果你係居民嘅，可能個心裏諗你連火警鐘都唔響嘅話咧，可能應該都唔係咁大件事啦。會唔會即係樓下煲窿燭咁諸如此類，有咁嘅放鬆心態啦。咁就細估唔到即係嗰個即係火災竟然係一發不可收拾咁好啦，跟住嚟又睇睇另一條片咁就真係即係啲街坊啦，雲福苑嘅居民嘅一啲錄音嚟嘅。嗰日去第一次去問咯，我話申請唔知乜嘢喺邊度，喺度畫手畫腳，都唔知去邊，都唔睬佢啦。我走去問啲僆仔啦，乜柒都唔知，好柒嘅嗰啲係啲嬸嚟嘅，大媽嚟嘅。嗱，咁呢條片咧就喺原子檔案嗰條 channel 咧，咁有個足版本啦，就12分鐘嘅，咁都係啦，咁即係純粹係叫做同大家提一提啦，咁真係想睇個版本咧，去翻原子嗰個 channel 嗰度睇啦。咁但係咧見到咧，咁似乎咧居民咧對於關愛隊咧都係有一啲唔滿意咁但係據屋村仔所知咧，去到星期日咧，其實大埔區嘅關愛隊咧都冇去現場㗎，咁反而咧深水埗區嘅關愛隊咧就落咗去嗰度嘅喎，咁似乎咧有啲人咧都係想邀功懶乖落到去要打下卡嘅，咁當然呢個係二手消息嚟㗎咁就雖然屋村仔有啲朋友其實就係關愛隊嘅，咁所以有啲網友都話啦，喂，點解屋村仔好似咁多消息咁靈通嘅？咁就現實世界中咧，咁就屋村仔都唔係 nobody 嚟嘅，咁不過咧都要戴翻個頭盔先頭先講嗰啲嘅資訊咧都唔係第一手㗎，都係聽翻嚟嘅啫。咁好啦，另外咧就相信即係雲福苑嘅居民啦，都收到佢哋管理處嘅通知㗎啦。唉，呢份通知咧真係睇到人哋咧唔知俾咩反應就同大家高呼一下啦，好唔好
嗱，咁以下落嚟嘅通知咧，就係雲福苑管理處發俾居民嘅題目就係話咧，有關12月份管理費事宜啊。嗱，佢就話啦，近日咧發生嘅火災事件啦，咁佢哋都深感呢個難過啦，並且向受影響嘅業戶致深切嘅慰問，希望大家能夠保持堅強啊，共同渡過難關。鑑於現時嘅情況咧，咁法團咧已經喺25年11月30日咧同管理公司商討12月份嘅管理費安排喎，咁就話啦，即係由現時開始啦，就決定咧就12月1號起，所有業主咧就暫時無需繳交管理費，直到另行通知為止啊。咁如果先前已經交咗管理費嘅業戶咧，咁亦都會獲得呢個發還嘅。唉，即係你話見到呢一則通告嚟計，都唔知講乜好啊。咁當然通知係要通知嘅，咁但係即係而家業主似乎咧就想問翻你管理公司去 claim 錢去索償添啊。咁同埋咧好多災民啊，即係而家連層樓都燒咗啦嚇，即係你管理公司用點樣管理咧咁樣？唉，即係睇到呢個通知啊，都深深感受到欲哭無淚嗰種無奈感啊！嗱，唔單止管理公司啊，咁另一單消息咧，即係睇到都幾愕然嘅。咁喺尋晚嘅時間咧，有啲朋友 send 咗個截圖落嚟啦，就話啦即係經過呢個一戶一社工啊，咁就通知雲福苑嘅居民咧，咁呢個新投票站嘅安排喎。我話唔係啩？呢個真定假？呢個時間仲喺度講啲咁嘅嘢，咁但係睇一睇個 heading 係有線新聞放出嚟嘅喎，咁應該係真啦，係咪啊？咁大佬，即係人哋已經好慘㗎啦，無家可歸啦。呢個時間你竟然仲話咩啊？仲話咩安排交通工具嘅係投票喎？即係有陣時俾翻少少同理心好唔好啊？即係做呢啲嘢咧係好令人反感㗎。所以有陣時引起市民嗰種不滿同反感，唔係因為有啲人做咗啲乜嘢、宣傳啲乜嘢、或講啲乜嘢，而係本身你嘅行為啊，就係令到人哋感受唔到你係關注緊香港市民啊嘛。唉，講真一句啊，即係有啲災民都未必想翻去大埔區添嘛。因為的而且確即係嗰個火災，甚至乎呢個慘劇個陰影咧，係令到人哋好難受嘅。咁嗱，暫時嚟計咧，雲福苑咧，我聽到即係政府嗰個口風啦，似乎咧都係傾向維修嘅，咁就未必係重建啦。咁的而且確啦，重建嘅話咧，又要經好多程序啦，咁甚至乎咧，即係可能又要搞好多業權嘅問題啊，可能咧即係拖嗰個時間就好耐。咁變相咧，即係咁大量嘅災民，你嗰個安置咧，都係需要慎重考慮嘅，咁但係即係你話，就算重建翻，即係咪即係嗰啲災民係咪咁願意去入住咧？咁都係另一個問題啊！咁就見到啦，有媒體咧都訪問咗一啲即係雲福苑嘅災民啦。咁好似去訪問啦，咁見到報道入邊講啦，根先生咧就話啦，即係佢本身咧真係信教嘅，咁所以咧就未必好大影響。咁但係咧都要諗下啦，有啲人。即係當區嘅居民，你而家嗰度唔係一個空宅啊，係成個屋苑都空咗啊！咁佢都問啦，憑良心講啦，係咪住得落先？即係尤其是好多係身邊嘅人、身邊嘅街坊係喺今次呢個悲劇中逝去咗嘅，真係傷心地啊！即係你翻到去，即係你經過樓下個 lobby 啊，經過個走廊啊，即係你都會有陰影，都諗翻起呢件事情。咁所以呢一方面咧，都係必須要考慮嘅。咁但係亦都有即係雲志國，即係冇被波及嗰一個大廈嘅一個戶主啦。李先生就話咧，反而咧即係都想睇下，會唔會盡快可以翻屋企啊？咁就少一棟嘅災民，咁可能個資源運用都好啲啦。咁所以咧，即係喺安置災民呢一方面咧，其實都真係見到啦，有唔同嘅人啦，咁佢哋嗰個想法都會唔同嘅。咁當然希望即係政府即係做翻好少少啦，真係從翻災民嗰個角度出發。投票係重要嘅，選舉係重要嘅。點解咁重要啊？就係因為呢個選舉最終係可以照顧到、幫到香港市民。咁但係有陣時就唔好本末倒置啊！喺做好呢個選舉工程嘅同時咧，都要顧及下即係啲災民嘅感受啊！咁當然啦，一講到投票呢家嘢咧大家都會戥屋邨仔擔憂喎，唔好講咁多啦咁但係唔係嘅，都係嗰句即係市民係必須要發聲，見到呢啲事情咧即係你覺得唔公義嘅，或者你覺得唔滿意嘅你覺得呢個政府係做得唔夠好，需要鞭撻佢嘅。
其實啊，每一個人都有呢個一般責任咧，去出聲嘅。咁因為咧，我哋嘅聲音夠大咧，佢哋先聽得到噶嘛，聽得到先至會改變噶嘛，係咪？尤其是現屆政府喺今次呢件事件上邊嘅所作所為啦，好似喂樣樣嘢都進退失據咁樣嘅喎，每一次出嚟講説話，每一個 decision 咧，都好似古古怪怪，唔合市民心水喎嚇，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應該要俾翻啲指引咧，即係呢個領導班子啊，咁啊，即係睇下話俾佢知佢哋應該點做。咁可能有啲人話唔係啩，你教啲官點做？點解唔係啊？喂，李家超、鄧炳強佢哋出嗰份糧都係納稅人嘅錢噶嘛，佢出我哋糧嘅喎，我哋係佢老闆喎，冇理由話老闆唔應該俾指示員工嘅咩？天經地義啦，係咪啊？好啦嗱，除咗屋邨仔之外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嘅人咧已經出嚟講嘢㗎啦，咁包括見到一啲都有名有姓嘅嗱，好似因為佛門女俠啦，翁靜晶啦，嗱雖然都有句即係有某啲事情咧，我又唔係好認同佢嘅，咁但係咧今次嚟計佢都已經係講出啦，即係審批而家呢個集團即係圍標集團係私相授受，直頭話係官商勾結即係指到明啦，喂，似乎係有政府有啲部門同啲商人咧係有一啲利益往來喎，佢一直係用到官商勾結嘅。咁另外啦，即係之前屋邨仔條片亦都係推介過，可以聽聽下佢嘅，就係潘焯鴻啦咁樣，咁佢就話啦，即係現時呢啲大維修工程佢直頭話係由黑社會控制咁喎，即係屋邨仔一個黑社會系列噶嘛咁大家即係都可以支持下嘅入邊咧就有講到噶啦，即係警黑勾結咁但係講緊幾十年前嘅事喎，咁莫非即係呢個警黑勾結到而家都未完？咁聽到潘焯鴻咁樣講咧，似乎咧老臉要做翻多啲嘢喎阿潘生就話喂，而家廉署係死咗噶啦即係結果搞到咁大件事先至出嚟做嘢，其實好多事情根本係事前應該要一路監察住唔同嘅政府部門。喂，而家見到好似話啲棚網用嗰啲證書係假嘅喎，其實唔單止今次之前陰頂陰已經係發生咗咁嘅事噶啦。喂，佢出嗰份咁嘅驗證報告，你打翻去嗰個testing centre。都人哋話冇出過呢份報告喎，咁擺明係偽造文書㗎啦，點解都可以繼續去俾佢去履行嗰個 contract 㗎？咁直到係即係爆到咁大單先至知道咁嗰啲政府部門去做過啲乜嘢啊？喂，係咪即係似乎佢哋係明知有人偽造文書都唔去報喎咁叫佢整翻張堅嘅證書過嚟咁啊算啦真係唉！咁呢啲就算唔話你貪污都係失職啦，係咪？嗱咁好啦，嗱仲有屈穎妍喎，屈穎妍嚟計咧，好多人都覺得係大外孫嚟噶嘛咁之前屋邨仔都有啲片即係駁一駁斥佢啦，咁但係今次嚟講咧，佢都似乎唔幫而家呢個特區政府嘅管治班子佢就話啦，即係點解啲市民即係要有乜事都去呢個報東張西望咧？反映咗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去揾政府部門。佢哋係唔理我幫我唔到嘛，咁嘅情況底下啦，無可奈何啦，咪唯有即係揾東張西望去求助咯。結果即係而家竟然嘅情況就係香港你發生乜嘢事咧，係唔揾政府部門㗎，你去揾東張西望啦，佢好似做埋即係政府個角色咁樣喎咁嗱，佢喺大公報發表咗一篇文章題目就係話先治好惹來蒼蠅啲問題咁佢就話啦，即係簡單啲講啦，物必先腐然後追身啦即係話你本身就有問題咁先至有蒼蠅嘅啫，咁你係要搞掂即係嗰個腐爛嘅問題就唔係去搞蒼蠅嘅問題。咁佢評論就話啦，喂，你唔着重民生，唔整治呢個官僚架構，淨係喺度着重住咩歌舞升平政治表忠要掌聲就聽唔到批評。議員同埋傳媒綁手綁腳已經失去咗監察嘅作用㗎啦，出大事係遲早嘅事嘅啫，只不過係估唔到竟然係要用到幾百條人命、幾千個家庭嚟到交學費。言下之意咧，即係話啦，李家超、鄧炳強、陳國基，你哋而家學啫未寫未覺醒咗未咁另一個咧就係啦，屋邨仔都交過手嘅尖啤阿夢熊劉夢熊都話啦，佢話佢直指而家呢個政府係壓制批評只會惹來更加大嘅災難咁似乎又真係即係好多嘢咧，似乎好似就唔俾講噶咯，係咪即係至少即使你話真實情況唔係即係至少俾人個感覺係嘛。如果唔係點會咁多網友即係都暫時替屋邨仔擔心咧。咁跟住田少啦咁即係屋邨仔都訪問過佢喺立法會入邊訪問佢添，佢就話啦，嗱，冇把握嘅嘢你就匆匆忙忙咁樣講，咁就完全係同大家所見嘅相違背嘅，即係講緊個棚網啦，直接講句，佢話咧，嗱，你咁樣亂咁衝出嚟講啲
啲嘢又未確定，咁結果咪引來咗好多嘅揣測咯。本身就冇問題嘅，係你阿鄧炳強出嚟講呢啲説話咧，就增加咗嗰個社會矛盾。嗱，令到社會分化嘅咪就係呢啲舉動咯。嗱，呢個就係我講嘅，唔係阿田少講㗎。咁我見到啲網友啦就話啦，即係公道啲講啊，阿鄧炳強都係話初步確認啊嘛，初步確認你唔好出嚟講啦，係咪先？你確認咗先出嚟講啊嘛。喂，唔知嗰個以為你醫管局局長啊，大佬真係生草藥亂咁噏嘅咩？你估即係你當又係啊？當而家自己做 YouTuber 啊？啲嘢你確定咗先至講啊嘛。即係否則嘅話咧，其實就叫做發放假信息喎呢樣嘢。佢呢個舉動咧係會削弱政府嘅公信力嘅，引起市民對於政府嘅不信任。所以阿田少咧就話佢啦，徒增矛盾，自尋煩惱，又何必呢？咁啊見到啦，有啲網友啊幫佢護航添，佢就話喂，合格就唔等於唔着火嘅。喂，呢個真係聽到就真係搞笑啦嚇。咁即係點啊？即係我送個仔去英文補習咁樣，個補習老師話啊，佢合格，你英文合格啊，但係我話喂，佢連26個英文字母都唔識喎。哦，合格就唔等於識嘅喎，咁樣咁得唔得啊？即係有啲嘢咧講出嚟都要過到自己個關先得噶嘛，即係唔係話為咗幫佢護航就乜都講得出口先得㗎。好啦，嗱睇埋啦，仲有啊，葉劉淑儀喎，姐姐係咪啊？咁佢都批評㗎啦，就話喂，而家政府用呢個竹棚主因論啊，本質上係轉移視線，將起火原因歸咎落去單一原因咧嘅人啊，直接講啦，阿陳國基啊、李家超呢啲係咪係未做好功課，係偷懶思維，係對唔住啊151名而家今日159啦嘅死難者同埋喺痛苦入邊嘅家庭啊。佢指出啊，係需要公正、科學、理性，兼且係唔帶有任何預設立場嘅全面討論。似乎佢暗示咗啦，有啲人咧係帶咗個預設立場，即係預設咗竹係唔好噶啦，要轉用金屬棚架。你用呢個咁樣預設立場咧去發表言論喎，即係阿葉劉都算係為香港人講翻一番公道説話喎。佢話啦，即係咁樣做法咧，就純粹係揾呢個代罪羔羊嘅思維模式嚟嘅啫。嗱，見到啦，而家咧好多嘅名人啦、政客啦，都對政府咧作出呢個批評咧同埋鞭撻，咁啊希望佢再做得好啲。即係呢個畫面係咪似曾相識啊？即係某段時間啦，亦都係啦，好多嘅即係政客啦，都會對即係啄住個政府啦，希望不斷咁樣查找不足，希望佢做好啲。只不過咧發聲嘅人物唔同咗啦咁嗰個角色位置咧又好似有啲變換咁樣喎。咁就唔知啦即係過埋今個星期日咧嗰個選舉嘅結果會係點啦？咁坊間有得盛傳啦舊勢力咧就可能會俾人踢走掃走換翻啲新人上去，咁結果係唔係咁呢？睇埋個選舉結果就知啦。好，鍾意呢條片嘅朋友就麻煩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啦。係咁多，下集見，拜拜。